咧就係話，如果賺咗錢咧就要打稅。你賺咗嗱，你聽下啦，如果你係嗰間屋係由最低呢行先啦，如果賺佢係嗰間屋係已經你買翻嚟同賣出去嗰陣時已經超過咗1年半嘅時候，佢就賺咗呢度嗰50萬咧 capital gain 啦嚇，就要打20% 稅啦。高唔高啊？高啊！咁但係如果佢係呢間屋嗰個 seller 係2003年買入嘅，而家咧就係2010年賣出，咁呢度已經有7年啦嘛，擁有咗係2002啦，擁有咗8年啊嘛，擁有咗8年，咁佢喺呢8年超過8年啊嘛，咁佢呢一度咧增值咗50萬啊嘛，因為佢賣咗出嚟有50萬收啦，當佢咁嘅時候，佢打嘅稅只係15%，係少咗5%，所以啲屋咧係買咗翻嚟咧就要儲，係要唔好即刻拎佢賣，如果唔係嘅時候咧，你增值稅就打得大啦。咁如果嗰個 income 係少過，即係唔係話2年之後就賣就可以咩啲咩？年半，18個月係年半。咁嗱，如是者呢啲咧數字唔需要記㗎。哦，如果係如果7年就打到咁仲少啲添。咁而聯邦嗰個收入稅咧，記得我哋係 progressive，咩叫 progressive 咧？就即係50萬佢打嗰個稅率咧低啲，但係如果佢嗰個係賣嗰個屋係高嘅，係100萬嘅，咁嘅時候咧打個稅率就係高啦。咁而喺嗰個咩叫做 marginal tax rate 咧，就係嗰個稅率咧係話因為下一個，例如話呢度50萬咁樣，佢嗰個 tax rate 係30%，但係一旦去到60萬咧，佢由30% 就變咗做40%啦。咁呢個差別咧一升咗佢咧，就係令到佢俾多咗額外好多稅嘅時候咧，我哋稱個叫做 marginal tax rate 啦。而喺買賣屋嘅會計裏邊咧，我哋咧就係有一種叫做 adjusted cost basis。就係話有一個簡單嘅 base， 即係個基本嘅線啦，基本嘅線加咗去。如果我哋間屋加咗一啲資本落去，整10萬蚊，咁10萬蚊係整嚟話整個廚房、整個廁所、整個地、整個foundation、整晒啲咩，跟住就減翻佢嗰個折舊。咁咧，同埋減翻啲使費嗱，佢呢度有個例子就係50萬一間屋啦，佢整咧就整咗20萬，所以咧間屋咧就已經係抌咗70萬錢落去㗎啦。但係佢折舊咧嗰個喺個稅嘅登記度咧係32000，咁所以我哋就當呢間屋嗰個價值咧就係66萬9。咁如果佢賣出去嗰陣時啊，呢個咧係以前嘅，即係以前嘅事嚟㗎，即係2002年嘅事嚟㗎嚇，2002年。咁如果佢賣出去嗰陣時係100萬，咁嗱賣出去咧，我哋要使費㗎嘛，你經紀啊成啊，咁啊32000啦。咁咧所以咧，我哋得出嚟咧就係賣出去咧係96萬7啫。實收個。係啦，實收係96萬7。喺呢96萬7裏邊咧，我哋就會將佢減分嗰個。66萬9啦，咁所以咧嗰個增值咧就係喺稅表部分咧就係29萬7。即係賺咗嗰個就賺咗嗰個錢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呢啲我哋因為唔係考稅啊，所以就我哋知道就得啦。咁而 installment sales and exchange 咧，其實咧就係意思話，逢係你見到嘅 exchange 嘅字咧，就即係講緊。呢一啲 exchange 1031啦，1031咧就係話，如果佢嗰間屋咧，即係呢個表，其實呢兩份都係，佢只不過用一啲詳盡啲嘅字咧係解釋俾你知。簡單啲我哋講咧，就係話佢一定咧係要 like kind 嘅同一類嘅。如果佢係自住嘅屋，佢係換咗一間自住嘅屋咧，咁咧就冇問題。但係如果佢係一間投資物業嘅時候咧，嗱1031咧有幾個 rule 嘅，咁1031就係話如果佢係自住嘅，我哋叫表嚟嘅1031係嘛？1031係個名叫做係個名嚟㗎。喺用翻呢個啊，2002年嗰陣時啊，2002年買入，而家2001年賣出。
2002年嗰陣時咧買入咧就係50萬。嗯哼。咁喺呢50萬裏邊咧整啊剩啊，咁而家咧佢賣出咧就係100萬，100萬賣出喺2010年。咁咧啱啱好嗱嚟個一個 double 啦嚇，當佢。嗯哼。咁喺呢8年裏邊咧，嗯哼。原來咧佢呢個增值50萬咧，如果佢係話預先講好咗係做103，一定要係預先話做1031嘅，如果唔係就唔算嘅。第二咧就係話要喺45日之內咧係要揀好呢3間屋，我哋叫 R1 叫 Designated D1、D2、D3。1031第3條例咧就係話要喺180日之內咧成交。如果佢達到咗呢3樣嘢咧，第4咧就係一定要 Alike Kind 嘅，即是話佢如果係賣出嗰間係自住，佢搬入去都係自住。如果佢賣出係商用，就搬入去係一定要係出租物業嚟嘅。咁如果佢做到呢4樣嘢咧，1031咧，佢呢50萬咧，佢個好處就係話呢50萬咧增值咧喺夫婦裏邊咧husband and wife 啦，兩個人咁啱50萬係增值係 tax， 記住呢個字叫做 defer， 係暫時唔使俾稅啫。咁幾時俾咧？就係當佢賣100萬呢間屋嗰陣時，就俾稅啊！如果賣200萬，咁咧嗰陣時睇下係咪1031啦。如果唔係1031嘅時候咧，咁佢賣出200萬咧，就要對翻50萬呢度嚟計咧，即係賺咗150萬啦。咁嗰陣時先再計個數。咁但係佢個好處咧就係因為喺假設喺2020年啦，而家講緊將來嘅，佢係賣出同呢間屋一樣嘅，佢係賣出咗200萬。咁但係咧，佢個好處係咩咧？就係因為佢而家咧，佢之前咧呢度報稅率咧係30%，佢揾錢年輕嗰陣時揾錢多啊嘛。咁但係年老嗰陣時揾錢多定少啊？少。年老揾錢嗰個 salary 就少。咁所以咧，嗰個稅率係高定低啊？稅率低啊。低啦，係啦。嗰個稅率低嘅時候咧，咁佢就算係200萬，佢就算有經咧，嗰個增長嗰個稅率咧都係低啫。因為佢年紀大啊。係啦，因為佢年紀大啦。可以打少啲稅啊。打少啲稅咯。咁於是打少啲稅時候咧，所以 tax 延期咧 defer 咧係好嘢嚟嘅。咁所以就算佢嗰個屋有升值都好，但係佢打少咗嗰個好大嘅稅咧，就變咗令到佢咧係好。而呢樣嘢咧係鼓吹咗人咧係買啲屋咧係 keep 住間屋繼續做業主，就唔好你買完啲屋跟住同賣出去賺咗嗰啲錢，咁佢就係唔想咁。